各位觀眾大家好，又係窩依啊！咁咧我哋今日咧又嚟玩 Minecraft 生存遊戲。咁今集咧應該係第9集啦。好啦，咁咧預告一下，我諗我應該係會同阿 Biwa 或者同 Harry 一齊玩。不過同 Harry 玩咧，個可能性咧就好低嘅，因為咧因為佢成日唔得閒啦，咁所以咧可能要同 B 話玩。咁我哋今日嘅主要目的咧係入地獄，冇錯啦。不過入地獄之前咧，我哋咧亦都係執身上面嘅嘢，真係同埋咧我個附魔台咧就將佢移咗喺度。咁咧呢度咧就我覺得都幾好，所以就移咗過嚟去。咁咧就諗住喺地獄入邊起翻石嘅堡壘，都唔係好大嘅，好簡陋啲。咁咧拎啲石頭落去啦，拎住咁多先，之後擺低啲嘢，係啦，金子都擺低，之後石嗰就擺喺度，搞掂啦，我哋出發。我哋咧，如果地獄冇怪就冇玩啦，係咪？我哋開個簡單，因為簡單已經有好多怪啊，我唔想咧死。我應該打啲碎，我整啲碎，拎啲木整啲箱，頭拎啲木整啲箱，整個大型儲物箱去地獄啊嘛，點都夠晒。好啦，可以，我哋就可以行啦。有嗰條，1、2、3，一啦！我見到現實世界，唔係現實世界，即係呢個世界，我哋入地獄。哇 lucky 喎，都幾唔 lucky 啊！係啊，我有帶火把，少少夠嘅，其實火把。我哋可以喺度起個堡壘啦，唔係堡壘，細細個嘅一啲嘢啦。哇，好窒啊！揾咗嗰啲地獄石啦，點解會喺地獄咁窒嘅？唔好明點解我喺地獄會咁，好奇怪。咁就等等，我要搞一搞。好啦，我哋翻嚟啦。咁咧就完全整唔到冇咁窒啦，但係而家好似都好夠㗎。哇！用鐵火掘呢啲嘢先，開一嚿。我哋可以起咁樣咯。呢度就掘。哇！好快啊！咁樣我哋起個堡壘咧，飛一飛啦，好唔好？都唔會講解下點起。我起晒就咁樣。咁咧，我哋嚟地獄嘅目標其實主要都係起堡壘嘅啫。係 ，OK。咁樣起啦，咁我會起到地獄門呢個層啦。係啦，呢一層。好啦，我哋呢度飛一飛啊！好啦，我哋翻嚟啊！我哋咧就插咗火把喺啲嗰啲，同埋整咗啲雜物。
係咧落去啲欄，我哋可以喺邊度掘呢？熒光石，都有熒光石啊，上高都有熒光石，我哋落下低都上高，但係我哋好難落去喎。咁我哋今日我哋個上面嗰啲熒光石都知泥咧就要大量嘅，因為要掘啊嘛。咁咧我哋飛翻去拎。我哋攞3 set 啦，計埋身上個 set 3 set。咦？我仲未收過甘蔗，翻去咩小雲樂園啊？咁咧，我哋就去上面，咁咧點搭咧？其實都好容易，就咁搭上去，跟住哇！我爭啲衝咗落去，咁就搭過去。哇！好大，點解要用咁直嘅？我咩事？What happened？哇！真係有排都未到，我哋支持。咁咧，同埋咧，同 B 華玩咧，其實佢都係我知心好友啊。冇錯，即係佢係 Harry 都係啦 ，B 華係啦。咁咧，咦？熒光石咧？哦，到咗啦！其實我哋只需要擴大範圍，擴大，之後再搭上去，再擴大，之後再掘翻上嚟，掘翻落嚟。哇！我哋由呢度，FU。我哋好無奈，冇錯。咁就差唔多，真係好悲啊！應該就用硬㗎。發生咗咩事啊？發生咗咩事究竟？好想知。我啲泥冇晒，得嗰個就飛飛。不如我哋咧整個墳墓俾自己用。我哋整牌，告示牌，我一直整晒佢。我哋整喺熔岩旁邊度嘛，代表自己俾熔岩燒死。咁咧，墓地呢啲嘢，我咧就你自己墳墓好活出嚟。我哋限定自己只有1、2、3次，我哋只可以數3次。之前
你限住自己，好似極限模式，但唔係極限模式。呢個係唔係冇唔會呢個係無限飛嘅石頭啦下廢。唉，好彩我冇拎晒啲石頭啫。都唔係，哇！真係成村，其實都唔係呢個啲地石喊緊。起碼個墳墓就預埋今集啦，好悲啊！呢個好悲可悲，好嘢，好悲可悲。寫字咧，我哋寫我人家嘅工作我哋飛一飛。我希望我自己墳墓，唔知大家見唔見到？玻璃被癌症燒死了，咁就呢個係墳墓一啊。咁咧，我哋今集差唔多。如果大家中意咧，記得 like 啦，同埋你哋有嘅朋友咧，記得訂閱我。咁今集時間都差唔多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